君子愛財，取之有道，用之有道，賺之有道。好辛苦嘅，市面上冇幾多個人做緊呢啲嘢嘅。感恩啊，大哥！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大家好，我係本土養殖 Alex。今日咧，我都要同大家交代翻某啲嘢嘅。早嗰3幾條片啦嚇，我係出咗呢條同埋呢條咧，就係分別一個咧就係我講水嘅神奇力量啦嚇。喺呢條片裏邊就俾我發現咗嗰部水機嘅好處，咁之後咧我就走咗去睇人哋部水機，之後發現咗好想同大家分享，咁就拍埋呢一條片咧就係一個測試咁樣。咁咧就連隨咧我就做咗個團購，個團購咧我已經係講咗我係冇錢賺嘅咁樣，但係咧就換嚟咗啲投訴，咁所以咧就呢個團購我要停咗佢啦。即係嗰條片我落埋架添啦，你哋唔使揾啦。嗰條片冇辦法再放喺度，因為我話我會團購嘅時候，我已經講咗，因為中間涉及咗好多線，亦都涉及咗一啲人嘅生計，咁所以有啲嘢我唔可以亂講或者講得好白，係咯，但係都難逃啦嚇。咁咧就我開咗個群組，我開咗4個群組，最多嗰個群組唔知差唔多300人。到最後咧，中間仲換嚟咗啲你使乜咁鬼鬼祟祟啫？賺錢咪賺錢咯！你講咗出嚟唔啱我咪唔買啫嘛，即係嗰啲咁嘅嘢啦嚇。咁呢啲咁嘅態度咧，我就直頭將個牌子名俾咗佢，你自己買啦。我呢度係慢㗎啦，我亦都冇嘢想個別公開或者公佈。我當然明白，我喺個群組裏邊營運得好婆媽啦嚇。咁但係咪就係我咁講咧？因為中間涉及咗有某啲人嘅生計呢件事。我都想低調做，咁但係低調做你哋又唔知，高調做又唔得。無論如何啦嚇，到最後而家都冇得做啦。自求多福啦，大家。嗰部水機唔難買，亦都唔難揾嘅。咁你哋自己揾朋友搞啦，我都冇辦法啦。我個初心就係諗住大家都有呢部機咯，冇辦法做唔到就做唔到嘅，即係無謂累人。始終有人係靠呢部機揾食，我個朋友嘅朋友係幫我。我唔可以因為我一啲理念而影響到人哋。唉，諗翻起呢啲真係無謂。例如好似我養魚咁樣，其實漁護署有某啲高級啲嘅同事，之前我俾人用，因為阻住人哋風景而俾人投訴嗰陣時咧，佢都有同我講過話，其實你有冇考慮即係睇低調少少咧咁樣？咁我就秒答咗佢。第一，我有幾高調啫？係，我係好多訪問。我唔好講得遠啦，呢1年或者1年半裏邊嘅訪問，我係做緊啲咩？YouTube 呢個 channel 唔計啊，因為我係分享嘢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話我 Facebook 啊、IG 啊，甚至乎媒體嘅訪問，其實呢一年半，我基本上全部都係做緊一啲關於 A 仔嘅事，就係我同阿 Wallace 嗰個自閉症嗰個養魚訓練，冇啦，基本上冇乜其他噶。咁之後就係我養魚咯，冇其他嘢冇。講真，其他嘢我亦都唔係好多訪問價值，咁我有咩咁高調啊？我咪就係高調講我 A 仔呢個計劃咯。咁呢個計劃我又覺得好值得高調喎。我而家做緊啲咩啊？我做緊錯嘢咩？唔係啊。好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如果我保持低調，我直接咁樣同漁護署嘅同事咁樣講，我話如果我低調，咪好似以前舊式漁民咁樣養到魚賣唔掂咯。咁到最後咪香港漁民嗰個即係養殖漁民嗰個死局咯，或者係養晒啲魚出嚟都唔知點樣賣。好啦，到最後咪就係啲欄佬，啲欄佬咪又係勁壓你價，勁嚇你啊！喂，你啲魚過1斤噶咯喎，唔值錢噶咯喎，係嘛啊？我成批幫你要咗佢啦，見係你咋，即係嗰啲咁嘅嘢。到最後就我一直咁講啦，街市佬同埋欄佬嘅仔女喺外國讀書。住洋樓咁，但係漁民啲仔女永遠都讀子弟學校。咁呢個係我養魚第一個同自己講嘅嘢嚟嘅。如果我嘅魚要靠欄佬賣，我就唔養魚啦。係咯，所以就係話，究竟我有幾高調？我炫富啊？又唔係啊？我乜嘢都唔係，係咪有幾高調啫？咁同埋好似今次呢件事又惹人投訴咁樣，令到我要取消咗個團購，甚至乎條片都下咗架噶啦。你哋唔使揾啦，因為唔好影響人哋啊嘛。人哋個公司要求話下咗架佢。嘥氣啊！有時真係
同埋我今晚會出一條我講嘅，我又喺呢個位拍嘅，咁就係講我嚟緊會有一啲農作物會帶翻嚟香港賣嗰啲咁嘅嘢。咁我都估都唔多唔少會有少少嗰啲劣評啊嗰啲咁嘅嘢噶啦。咁但係第一我又唔介意啦，我一直都講話 hater 上唔使成本嘅，我都費事睬你，應我都唔應。咁但係有冇啲留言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即係我而家面對緊呢啲嘢。有一位叫 Tina 嘅小姐咧，佢喺我 City Super 條片同埋水機測試嗰條片裏邊咧，都分別留咗言俾我嘅。即係佢會話我成日叫人哋買啲貴嘢，又或者3條片唔賣2條就叫人買我嘅嘢咁樣，呢啲叫環保咩咁樣？環保同我賣嘢唔關事嘅。Tina 小姐，你有冇搞清楚？同埋咧，你真係好介意嘅話咧，你哋唔睇就得噶 ，block 咗我啊！我唔知有冇，我唔識電腦嗰啲嘢，你咪 block 咗我個 channel 佢咯。總之我有啲咩 post 咗你都睇唔到，咁就最心安理得，亦都唔需要大家都儲住一啲負能量，係咪啊？即係咁講啦嚇，我幾百留言有你一個，當然唔會影響到我任何嘢。不過我聽到我覺得有少少荒謬，所以我想講下咯。即係喂，我啲留言好多都超級正面，亦都有多謝我分享嘅呢啲嘢，做緊呢啲嘢。759已故嘅創辦人咧，阿林生咧，佢引用咗一句説話咧，呢句説話我當然好細個已經聽過，咁但係咧，阿林生再攞翻出嚟講咧，嗰個時段咧係影響得到我。佢就係話：君子愛財，取之有道，用之有道，賺之有道。咁呢句説話咧，我亦都唔係第一次喺呢個平台講。咁呢幾句説話確實影響我好深，所有香港人都中意錢，我都中意錢。咁但係取之有道，賺之有道，用之有道。呢3句説話，我完全對得住有得。我前半生做美術嘅時候咧，都斂財嘅。咁但係我後半生嘅專業養魚之後咧，呢3句説話我完全對得住有得，問心無愧。無論係我自己嘅健康產品又好啦，甚至乎我嚟緊會喺外國攞嘅嘢翻嚟都好啦，其實全部嘢都係香港冇。呢個都係我養魚嘅原因。唔好以為香港咁富庶，香港人咁叻，而佢哋嘅食物好多選擇。特別係呢10零年，我哋 drop 得好緊要，我哋嘅食物選擇細咗好多。香港好多好嘢，但係只係一小部分，亦都好多人係負擔唔起。有跟開我嘅人都知道，我一直都喺度追求緊最低碳嘅食材嘅。可能你哋會覺得咁你喺呢度追最低碳食材，但係你同時間又喺意大利同埋澳洲入翻嚟咁遠，咁又點低碳呢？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話呢樣嘢咧可以升翻埋我之前講香港咁富庶但係冇乜選擇呢啲咁嘅即係幾個條件裏邊，而引致到我有呢個想法，點解要入出邊啲嘢翻嚟咧？完全唔係因為我妹喺意大利住啊，或者我同澳洲有咩合作而咁樣嘅。但係我哋而家香港大部分嘅食材都係工業生產出嚟，個問題就係咁，我絕對呢個養殖手法咧係國內人係睇唔上眼嘅，因為我產量太少啊嘛，我所有嘢都係人手做嘅嘢啊嘛。咁但係我哋真係要思考下，究竟工業生產對我哋有幾大嘅問題？點解我會有我嗰個健康系列？點解我自己唔關事情況之下，我都要生產植物油咧？就係因為我哋而家出邊買唔到好嘅植物油，係咪啊？冷壓嘅生產啦，催芽啦，好嘅品種啦。即係呢個 channel 我已經分享好多，究竟點樣養嗰隻豬牛雞魚而令到佢哋冇化學殘留咧？因為佢哋到最後係變咗我哋嘅食材噶嘛，係咪？甚至乎雞蛋，即係隻間接喺隻雞度生出嚟嘅嘢，其實隻雞食緊唔好嘅嘢，我哋食隻蛋都唔會係好。已經好多案例證實咗呢件事，所以點解我死堅持唔用藥咧？出邊啲人究竟係點咧？我都成日講啦，大家都成日俾嗰啲 Greenpeace 偷拍得到啦。養三文魚嗰啲人戴晒防毒面具，有保護套裝咁攬住一條河喺度噴啲化學嘢落去水，佢噴咗落去一個開放嘅水域，佢個籠魚係洗乾淨，咁嗰啲化學嘢就會跟住啲水流一路流出去，傳到周圍都係啊！嗰啲咁嘅嘢，佢係成個環境俾佢搞和晒。
好啦，我哋唔食養個籠入邊嘅三文魚啫，但係原來我哋喺出邊捉嘅其他魚都係受咗嗰個飄出去嘅污染啊！即係有好多呢啲嘢咯，係咪啊？嗱，豬我成日都講嘅，我今日講嘅嘢好似兜兜轉轉咁樣添。佢哋用激素令到佢生大，咁但係咧佢脂肪同肌肉就會唔成正比，咁之後就餵瘦肉精俾佢，減低佢嘅脂肪量，咁之後就湯噶啦。咁到最後我哋咪食咗好多雌激素同埋瘦肉精咯。牛我嗰次都講過啦，好多草字嘅牛係佢前半生都係食草嘅，臨出貨之前食飼料谷肥，令到啲牛有脂肪賣得貴啲。咁但係臨尾嗰個谷肥嗰個階段已經足夠令到佢成身都發晒熱，咁變咗我哋咪食咗好多唔同嘅炎症咯。咁佢唔會俾隻牛死，唔會俾隻牛病噶嘛。咁咪唯有呢方面俾啲唔啱嘅嘢佢食，嗰方面俾啲抗生素去頂咗呢啲炎症佢咯。咁到最後我哋咪又食到炎症，又食到抗生素咯。所以呢個先至係我喺出邊入嘢翻嚟嘅原因。好啦，蜜糖我哋喺香港根本買唔到幾多純蜜，香港真係冇幾多純蜜買得到嘅啫。而且有幾多係真係買得到而又真咧咁樣？即係你哋會唔會去試咧？定係你覺得OK 啊，嗰個係壞純蜜嘅，咁我哋就買啦咁樣。咁變相我而家幫你監察埋，我去源頭嗰度揾翻嘅。係咯，希望大家明白我嘅初心，因為我見到有啲人留言啊，甚至有一個喺6號嗰條片俾人 post 咗上去嗰個海鮮嗰個群組啦。咁啊，另外有人留言就話：屌呢條友到最後咪賣嘢？佢話佢阿妹喺意大利啊嘛，到最後咪叫人幫襯佢買有毛嘅兔仔耳去餵寵物，即係嗰啲咁嘅嘢。你揾俾我喺香港，問題冇啊嘛。有嗰啲係點啊？佢哋唔知點樣立封咗佢，聞起上嚟成陣辣味嘅寵物食物。你肯唔肯食？你唔肯食，你做咩俾你隻寵物食？係啊，其實香港係好富庶、好國際，但係有好多嘢都係冇，同埋都係嗰句啦。你知我賣幾多錢咩？咁快就好想入我斂財，想入我做生意？我講咗啦，我淨係有心養多啲食材出嚟俾大家，我冇意做貿易啊，冇意成。有好多嘢就係做啊，哇呢樣又冇，哇做嗰樣又冇。咁但係冇嘅呢啲嘢亦都好受市民歡迎嘅，到最後就食到個個都病。我唔中意睇到呢啲嘢，呢個就係我而家一直努力緊嘅嘢咯。好似阿姜濤嗰啲咁樣，你可以唔中意，你可以唔認同，但係唔好踩一腳。做呢件事好辛苦。我而家入翻嚟嘅嘢，全部都係對我哋身體，全部都係有益，全部都可以當係食療去幫我哋醫病。甚至乎令到我哋唔病嘅嘢嚟，所以大家真係要搞清楚。仲有我都未返，我都未定價，未睇價錢，唔好話人啦。喂，我咁有心做緊呢啲嘢，好辛苦㗎。市面上冇幾多個人做緊呢啲嘢㗎，感恩啊大哥。你成日留呢啲言咧，令到我自己都死啦！我會唔會入咗返嚟冇人要啊？死啦！係咪好討厭啊？死啦！乜我真係斂財咩？唔好俾負能量我啦。雖然我心態好強，係咪啊？咁但係我都唔想你咁樣睇嘅，因為喂又辛苦又冇錢賺又有風險，咁我點解要聽呢啲説話啫？我水機嗰壇嘢我都係咁樣㗎，因為我聽到一啲唔好嘅説話咧，我都忍唔住留言。最尾嗰幾句説話就係話我呢件事冇錢賺，我唔需要受任何冤屈，亦都唔好令到我啲同事難堪，互相尊重。係咪？你哋有興趣聽嘅，我唔介意公開埋出嚟。我理得你唔用部水機啫，係咪？唔關我事噶，我有啊，我無論如何我都會用噶啦。好慘啊！香港做好事，換嚟呢啲咁嘅説話，對唔住啊！大家睇得我耐都知，我唔係好放負，但係今次即係好多嘢積埋。點解會咁樣積埋咧？我順便入正題添啦嚇。其實我係想講多少少我養魚嘅嘢。咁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得到嘅話咧，其實你會見得到我呢輪咧嗰啲 short 啊 story 咧係少咗嘅。咁點解會咁樣咧？因為今年實在手忙腳亂，共濟差唔多埋尾啦。天氣就唔使講啦，大家都知亂晒龍啦。嗱，你哋知嘅天氣亂晒龍係你哋親身感受得到。仲有好多感受唔到嘅嘢，你哋唔知道嘅。例如我哋今年嘅水係特熱啦，所以寄生蟲生長嘅速度快咗好多，亦都大隻咗好多啦。我早輪翻咗嗰個黃立倉，嗱，我再俾翻張相大家睇下。咁而家已經好大條噶啦。我之前亦都 po 咗 story， 我幫佢哋沖淡水量，沖出嚟嘅白芝麻係又多又大隻，即係大家望一望呢條片，咁樣已經令到我好頭痛。
咁好啦，今年我翻咗石倉苗，嗱我又 po 出嚟啦，我翻咗嚟咁細條，嗱而家大得好好嘅，咁但係咧我翻到嚟開袋已經死咗一半。我同台灣嗰邊就即係佢當然就覺得唔識養啊，你整死啲魚啊點點點啊，因為要賠錢噶嘛，係咪啊？冇人想負擔呢個責任嘅。咁但係唔緊要，呢啲好小事嘅啫。好啦，我開袋少咗一半，我咪想即刻再訂咯，但係已經冇。咁所以我今年好緊張就係話，我要將我手頭上擁有嘅石倉養好佢，我唔可以再俾佢哋死啦，因為我嚟到已經訂少咗一半數量。上年7月政府加咗地方俾我理應今年養多好多魚，但係好，因為一嚟到已經唔得。好啦，黃立倉我之前嚟嗰陣時我都有 post 俾大家睇啦，一攞起袋已經話哇黑身，要快啲處理啦咁樣嘅，記唔記得？咁係啦，個存活率就係有少少問題啦。黃立倉已經咁啦，石倉又係咁樣，懵仔今年台灣懵仔魚苗一條都冇，好頭痛。好彩鱸魚個存活率好高，暫時嚟講我都係一個紀錄嚟嘅，新嘅呢個紀錄。咁但係成魚我開始劏，我先至公佈啦嚇，未成嘅嘢唔好講太多。我估計我嘅本魚又好快可以應翻市，但係今年都係要保守嘅，因為今年啲水實在太熱啦。而家啲水咧完全係冇清涼感覺，甚至乎我夜晚懟對腳落去接地氣嘅時候咧，有少少好似日落嗰個暖水嚟。咁所以因為鱸魚我成日都講呢個冬天魚嚟㗎，佢哋好怕熱㗎嘛。咁所以咧，我亦都唔夠膽餵太多俾我啲鱸魚先，我要保住呢個紀錄。因為今年魚已經唔夠啦，好在鱸魚年頭好似順利嚟咗，我訂到好似9萬條，幾錯。咁變相就希望而家咁高存活率啦，一路保存落去咧，咁我今年要多啲魚啦，因為石倉、黃立倉已經唔係多噶啦，都冇辦法㗎，因為第一產業就係咁樣。咁變相咧就好多人會問我啦，其實香港有冇得自己孵魚啫咁樣？咁呢個我之前啲片我都講過㗎啦，唔好嫌我長氣，我再分享下啦。大家都對第一產業多少少認知啦，係嘛？咁咧就嗱，其實繁殖魚咧，你問我咧，當然佢有一個好大嘅技術喺中間啦。咁但係咧，其實你問我咧，將魚配種去生 BB 咧，都未係最困難嘅事。最困難嘅事咧，係我哋要有地方準備好晒嗰條魚 BB， 即係1/6芝麻咁細粒嘅 BB 咧，頭嗰2個月嘅食物鏈。咁啊，佢哋嘅食物鏈係唔同大細嘅綠藻啦，咁之後就係唔同大細嘅輪蟲啦。佢哋食開喐嘅嘢啊嘛，因為綠藻同輪蟲都係喐，佢哋天性嚟噶嘛。咁之後我就將佢轉做最細粒嘅飼料啦。即係有幾個階段咯，咁但係始終飼料我哋都係買得到。咁但係咧，嗰啲綠藻啊、輪蟲咧就需要好大地方。變相就係話，如果我而家有地方，究竟我係孵魚好啊，定係我嚟養魚好咧？養魚我直接有得得益，孵魚我冇得得益。突然間落雨，我企入少少先，定個濕晒。咁好啦，如果我攞咗啲地方去孵魚，咁我就唔夠地方養魚。同埋咧，例如當我好成功孵魚咁樣，咁佢每一次孵出嚟嘅魚咧都有50萬條啊、60萬條啊咁樣。咁但係咧，喺上年7月之前，漁護署未加額外尺碼俾我嘅時候咧，我每一年都係20零萬條啊，最叻都係30萬條咁樣。咁如果我孵50-60萬條出嚟，我養到30萬條，咁剩低嗰20零30萬魚苗點咧？我放咗佢啊，係咪？你話其他同業？究竟香港有幾多同業肯養咁丁條魚 BB 咧？咁樣，所以中間有好多好困難嘅地方，係令到我哋未可以自己香港孵魚。咁但係你問我，又唔係冇可能，但係要多啲人養魚啊。同埋我尊敬嘅楊氏烏頭楊生咧，佢都咁講。其實我哋真係唔需要養得多魚，甚至乎全香港養1-2個品種已經係好夠。個情況係咩啊？澳洲嘅奇異果、塔斯曼尼亞嘅車厘子。佢哋都係一個地方一個產業㗎嘛，咁我哋香港如果我哋26個養殖區，淨係養鱸魚，淨係養黃立倉，淨係養石倉，咁其實我哋本地夠供應之餘，亦都夠海外，我哋可以做返我哋品牌可以升，即係有好多好理想嘅想法，咁但係始終我哋行業入邊少人，係啦，一隻手拍唔響咯。咁所以點解我又自資開養殖學校啊？點解要教啲 A 仔養啊？就係想做翻大少少，講到尾就係話我哋唔係未嘗試過噶啦嘛。嗱，好簡單，我成日都用呢個嚟做比喻，就係如果
我哋再有我哋之前盲腸炎嗰壇嘢，咁點咧？係嘛？我早個禮拜同我有愛你 cafe 阿岑開會見面啦，咁佢都係大家都重提翻盲腸炎嘅時候嗰件事。盲腸炎嗰陣時咧，佢幫有心嘅炳哥啦，幫不時嗰邊咧個農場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生果蔬菜，佢哋自己嗰度咧可以本身啊正常咧可以賣到3-2個月嘅，點知阿岑佢哋買咗2日冇晒嘢賣，連農場都話冇啦，賣晒啦，要等佢種，要等佢生先可以再俾你啦咁樣。我哋根本上未能夠做到自給自足。呢個例子我又係成日舉例噶啦。盲腸炎嘅時候訪問台灣啊，無論係疫情又好啦，真係打仗又好啦，我哋咧基本上3年咧都可以自給自足嘅。有啲嘢我哋真係要諗下咯。咁亦都換句話講，其實我哋第一產業真係我哋係牽涉埋國防添嘅，所以開始教啲細路將我哋第一產業放翻入腦嗰邊。原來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工種嚟嘅。因為而家嘅細路，香港嘅細路唔知道可以做農夫，唔知道可以做漁民，咁變相佢哋直頭唔知道有呢個工種，就唔會揀呢個行業去做，咁變相咪個行業入邊越嚟越少呢啲人咯。呢啲我哋大家都要認真諗下，我哋切身嘅問題咧。我入呢一行唔係真係純粹天注定，亦都唔係純粹戇居嘅，因為我見到個重要性。你試幻想下，盲腸炎嗰陣時，你同我 friend 都 friend 唔切啊！冇嘢食嗰陣時要周圍揾嘢，你哋真係要幻想一下，即係有啲嘢叫做居安思危啊嘛，所以我哋係重要嘅。係啦，嗱，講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咁啊唔好意思啊，今次呢條片即係有少少放負，因為即係我覺得好無謂咯，即係有好多嘢個心係好好嘅，但係即係換咗好多唔係幾好嘅人嘅想法翻嚟，即係確實係有啲唔開心嘅，又加上今年有好多我自己控制唔到嘅因素。係啦，有啲嘢我都好吃力嘅，即係我都要處理下自己嘅心情，先至可以再做好個事情嘅。好啦，舊規矩啦，有啲咩留言嗰度問我啦，我再解答大家啦。多謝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